哇，唔係講笑啊，滿滿骨膠原，哇，好潤，哇，仲有呢個咧，鱷魚啊，苦魚靈芝鱷魚川貝西施骨南北杏淮山湯，今日煲靚湯，養生又健康。啱啱咧過完中秋啦，開始入冬啦，咁開始咧喉嚨咧痕痕地，有啲痰，有啲咳，天氣好乾燥啊嘛，係咪？今日呢個靚湯咧就啱晒大家噶啦。鱷魚肉西施骨煲苦魚靈芝川貝陳皮淮山湯，嗱，對於我哋有咳嗽啊或者喉乾啊非常有用嘅。睇下咩材料，嗱，今日用咧鱷魚掌、西施骨、麥冬、苦魚靈芝、蜜棗、南北杏、川貝、淮山，有幾片薑。首先呢，我哋將鱷魚肉啦、排骨啦放去飛一飛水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飛水咧，飛咗去2-3分鐘啦 ，OK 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咧撈起嗰啲骨啦，同埋嗰啲鱷魚肉，跟住咧去洗翻乾淨佢就 OK 噶啦。好啊，飛咗水之後咧，我哋煲咗啲水之後咧，我哋將呢個骨頭啦，同埋咧鱷魚肉咧放晒落去。好，跟住咧，所有嘅藥材洗乾淨之後放埋落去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滾住起咗之後，轉翻細火，煲個半鐘頭至2個鐘頭。好啦，我哋個鱷魚西施骨苦魚靈芝川貝湯咧就完成啦！哇，幾靚！苦魚靈芝鱷魚川貝西施骨南北杏淮山湯完成㗎啦！哇，幾靚！哇，唔係講笑啊，滿滿骨膠原，哇，好潤！哇，仲有呢個咧，鱷魚啊，試下先，滿滿骨膠原，哇，好正！嗱，大家如果係有啲咳啊，有啲痰啊，呢個川貝鱷魚湯咧就最啱噶啦。拍視頻好辛苦噶，嗱，如果呢個靚湯啱嘅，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啊！